以下內容可能令到大家情緒不安，請各位聽眾自行選擇。唔係要你怕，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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唔係要你驚，唔係要你係要你聽。星空奇談。好，歡迎大家收聽今晚星空奇談嘅時間，我係小英，大家好。大家好，我係所羅門王啊。鄧大哥你好，月亮姐姐你好啊。咁我哋今日咧星空奇談同大家講一啲奇怪嘅安省故事。Lyn L-Y-N， 大概由電台出發過咗3個鐘車度啦，向東邊啦。咁喺 Brockville 嗰頭嘅，咁啊個地方叫 Lyn 啦。咁啊個中心地區咧就叫做 Young Mills 嗱，唔係我哋嗰條 Young 啊，即係佢叫 Young Mills 啫吓。個名啊幾恐怖啊，叫魔鬼之門。咁啊，點解叫魔鬼之門咧？就同佢嗰個地形咧就有啲關係嘅。咁啊，如果大家對呢個安省東邊差唔多去到 Ottawa 嗰度咧，就應該都有啲了解噶啦，就唔係好似多倫多咁咧，好平坦嘅。因為嗰度係有個斷層噶吓，呢個 Ottawa 去向住 Quebec 嗰邊去咧係有個斷層嘅。係曾經咧嗰度係發生過地震。啱星期3嗰一日咧都發生過地震。3點幾級，咁就聽講咧係渥太華都 feel 到嗰個震，但係3點幾級啫，嗰個震嗰個幅都唔係話太過犀利。逢親咧有斷層咧，附帶咧就一定會有啲好奇怪嘅地形嘅。咁呢個魔鬼之門咧，我相信應該同呢個斷層咧多少都有啲關係嘅。咁啊事緣咧就話咧嗰度係有一條路嘅，咁啊大概成個路程有5英里度啦吓，其中有一段咧兩邊咧就好高嘅樹啦。咁同埋個地形咧，兩邊好似峭壁咁樣咧，就趌咗上去。咁條路咧喺中間咁樣過，咁咧嗰條咁嘅通道咧，就俾人哋話好似魔鬼之門一樣。咁咧又好深又好窄，喺隔籬咧仲有一個嗰啲裂縫嘅，即係你知地震通常都會裂開噶嘛個地。係啦，咁啊下邊就有一個裂縫，上邊就有啲高聳嘅石壁，即係你可以想象得到咧。即係其實有少少似最近有套電影叫做 Gorge 嗰套電影，就係講話有一個咁嘅裂縫落到去底下面有好多怪物噶。咁啊其實都似噶，即係陰陰森森咁樣魔鬼之門啊。咁有好多嘅一啲傳說啦，咁啊講話有啲人咧一落咗去之後咧，好似俾一啲唔好嘅力量咧，將佢吞噬咗一樣噶。好啦，咁啊講翻啲歷史啦，咁啊記載咧嗰度咧就曾經咧有一位係早期嘅移民啦，咁啊叫佢做阿 John 啦吓，佢來自北愛爾蘭嘅長老會嘅傳教士嚟嘅。咁喺19世紀初嘅時候咧，佢咧就住喺呢條魔鬼之門嘅路附近嘅。咁咧呢位阿 John 咧，佢可能係受到嗰陣時歐洲嗰啲教會嘅傳統啦吓，咁咧就其實呢個魔鬼之門咧係佢作出嚟嘅個名，因為咧喺中世紀英格蘭咧，佢哋相信咧逢親有教堂向北嘅嗰道門咧，佢哋都叫佢做魔鬼之門嘅。咁佢哋就話咧，同啲邪靈咧會喺北邊嗰度徘徊咧，就有啲關係嘅。尤其咧係同一啲未受過洗嘅靈魂咧，佢哋就會搞埋一齊。咁咧好巧合啦，咁喺1837年嘅時候咧，呢個當地咧係有一個教堂嘅，亦都係用當地嘅一啲嘅石頭咧就砌出嚟嘅。咁咧係亦都起喺呢一條魔鬼之路啊，魔鬼之門嘅附近嘅。咁咧佢個教堂咧個門口咧就係咁斜噶啦，又係向北嘅。咁啊於是咧就同佢哋愛爾蘭人嘅呢一個迷信咧就對號入座啦。咁啊更加令到呢個 John 咧就認定呢一條路咧好邪嘅，咁所以就俾咗呢一個魔鬼之門嘅名俾佢。咁啊講下咧，佢呢一個說法咧就慢慢傳開咗啦。咁當然經過時間嘅洗禮咧，當地人咧又加鹽加醋咁樣，就卒之咧就出現咗好多咧好生動嘅故事啊。
咁啊，曾經有人咁講啦，話咧當時嘅郵差送信咧好得意嘅，佢哋啲郵差咧因為會喺嗰條村度一路咁樣去送信啦，咁啊嗰啲細路仔咧一見到郵差嚟咧就好開心啊，就會喺村口度咧就跳上去郵差架車度同郵差一齊去送信嘅。咁咧當佢哋一行過呢一個魔鬼之門嘅時候咧，成班細路仔咧原本好嘈嘅喺個車度，就會個個靜晒嘅，因為點解咧？相傳就話咧喺呢啲咁茂密嘅呢個森林啊，同埋嗰條咁嘅裂縫裏邊咧，如果佢哋太嘈咧，就會有一個紅色啦，全身有角揸住個三叉戟嘅魔鬼咧，就會走出嚟，將呢啲嘈閉嘅細路仔咧就拖落去嗰條罅下邊，即係落去地獄噶。我哋點解無端端會講開呢一個所謂叫做魔鬼嘅裂縫呢？其實呢，就係同面書上面其中一個 post 有關嘅，就有人拍咗條片，就講佢哋親自去想揾呢一條裂縫，咁又講到好似你話齋言之確確咁呢，有入冇出㗎。喺咁多年以嚟呢，好多人都嘗試想去探索下地獄，因為地獄我唔知點解對咁多人嚟講係好吸引啊！做多啲衰嘢咪去咪係咯，即係你會覺得我去地獄探險咗之後，然後我有得翻嚟可以 live to tell 關於地獄嘅事。咁係做多啲衰嘢翻唔到嚟，係真係我攞命啊！咁但係佢傳說係咁講啦，咁但係各位嗱，你聽完之後，其實呢個地方唔難揾嘅。你睇翻個地理環境呢，你會知道有一個坑，有一個深坑係跌咗落去，側邊有好多樹，又有少少岩石圍住，然後最緊要呢，係因為佢有間教堂。所有嘅嘢客觀嘅環境做出嚟呢，就好似因為有呢條魔鬼嘅裂縫。你頭先咪講過嗰個有個神父啊，係啊，個傳教士個名叫 John 啊嘛 ，John Dickey 啊，佢係一個來自北愛爾蘭長老會嘅傳教士嚟嘅。係咯，咁你睇下，好似客觀嘅環境呢，已經講到明嗰條係一個好邪嘅一個地點嚟嘅，因為佢邪，所以我要擺個教堂喺嗰度鎮住佢。咁令到好多人都好相信咯，咁所以嗰個 post 入邊嗰個 YouTube channel 或者嗰個主流嗰個女仔好似叫 Krista， 佢講呢一單嘢同埋佢拍呢，我唔知嗰個係咪佢自己本人嚟㗎，佢哋真係想走去嗰個地方度揾嗰條裂縫，但係咁，其實嗰度係 private property 嚟嘅，私人地方嚟嘅。所以其實亦都係佢亦都唔夠膽咁張揚，因為佢好似擅闖私人地方咁。但係過癮就過癮在呢，引晒嗰集回應呢，就全部都係 local 嘅人，而佢哋個個都係咁講，話細個呢，屋企已經講咗係關於嗰個地方係唔准去、唔准接近。咁但係你個 post 出咗之後，或者收音機旁邊聽緊嘅你係咪都好想去呢？住喺安省，甚至可能住喺 Kingston 嘅朋友，你聽緊嘅話咁近，我哋不如又過去睇睇。哇，你自己要小心啲喎，聽講有入冇出嘅喎。下次揸車去 Montreal 嘅時候，中間唞一唞咯。記住嗰個係私人地方喎，嗰條路又咁鬼恐怖啊！但係佢哋話好似夜晚去先有料到嘅喎。哇，大佬夜晚黑我實睇到條你行喺邊啦。跌落去又有我份，係因為呢啲可能係地理環境嘅嘢嚟嘅，未必係真係咩魔鬼諸如此類嗰啲。所以但係我哋安省咧都有好多好奇奇怪怪嘅呢一類型嘅景點啊。如果唔係 local 嘅人講咧，我哋都唔知，而且甚至係 private property。呢個我都係第一次聽到，我覺得幾引人入勝啊！呢個原來有條裂痕係通去呢一個地獄嘅，仲話會有魔鬼走出嚟嘅。你話我覺得幾刺激啊！呢樣嘢。嗱，我哋經常都會講咧，高手在民間啦。咁啊，星空奇談群組嘅高手咧係在網上嘅。咁咧喺網上面咧，最近有人問咗一個問題，我覺得幾有趣嘅呢個問題。係阿小英，我哋不妨攤一攤佢出嚟，同我哋星空之友分享一下。喺一個靈異群組上邊咧，佢其實係一篇好有晒標題嘅靈異文章。佢好簡單問一句：點解我哋係人見到鬼，都會見到鬼係着住衫，或者係着住一件白色衫，或者一件白色嘅袍？點解從來冇人親眼見到鬼嘅時候，鬼係裸體嘅呢？一聽到呢個問題咧，我第一個反應其實係我諗起，又係嗱。我記得睇過好多一啲畫家，佢嗰啲叫黑色嘅作品啦，即係比較陰暗題材咧，佢係有畫到一啲喺地獄受緊苦嘅靈魂啦，或者係一啲人佢同靈體接觸。嗱，
喺嗰個畫裏邊佢哋所畫嘅嗰啲鬼咧或者鬼魂咧係裸體嘅，就唔係着住白袍，唔係着住衫嘅，唔係我哋見到嗰啲面青口唇白，佢其實同人係冇分別嘅，不過分別就係正常人咧係着住衫或者着住睡衣，但係嗰啲嚟揾佢嘅鬼魂咧就係裸體嘅。咁啊，但係小英就話啦，呢啲就代表唔到咩嘅，呢啲證明到嘅，因為嗰啲只係藝術家或者個畫家佢心目中佢認為鬼魂係應該係咁嘅。但係我第一時間又駁嘴啦，我又講話你又知唔係因為佢見到跟住畫低佢見嘅嘢？可能係都唔出奇。咁但係嗱，我呢一個問題呢，或者呢個答案冇㗎，我哋冇答案，唔知點解嘅。我又拋翻俾各位嘅聽眾，或者你哋可以發揮下你哋自己嘅小宇宙，點解冇人會見過鬼係裸體嘅呢？點解呢？嚟到第二節嘅星空奇談啦，今次點解我要同大家講呢個輪迴嘅故事呢？就其實我睇咗一篇靈異嘅文章，佢就啱啱喺度講下話呢個世界上面有一啲科學家，佢哋出咗書而記載咗一啲世界上面發生嘅好奇怪嘅輪迴嘅故事，通常都係細路仔啦。咁但係我睇嘅呢一個呢，其實有好多網民呢就話啦，又冇名又冇姓。其實牽涉咗咁多人入邊，一個名你都冇俾到我，甚至咧係冇牽涉到呢個警方報警都冇嘅，全部都係自己內裏人嘅搞掂成件事。咁究竟呢個故事嘅可信程度有幾高呢？咁啊，所羅門王，你話你信啊嘛，係咪？嗱，咁咧我要求咧個重點咧就唔係在於人物交代啊，係在於成個故事嘅一個流暢度，信唔信嘅。咁我覺得呢個故事咧係幾流暢，同埋可信程度都頗高。再加上佢臨尾咧衰衰地咧，佢都起碼俾咗個醫生嘅名先啦，係咪先？咁你頭先都冇話一個名都冇啊！咁不如講下個故事，睇下大家點睇先啦。嗱，嗰個故事發生嘅地方咧就係而家嘅是非之地啊，戈蘭高地嗰度啦。咁咧呢個轉世嘅故事個主角咧就係一個3歲嘅細路。咁咧佢就話咧，我自己咧就揾到前世殺我前世嘅兇手。咁咧呢件事咧就發生嘅地區咧嗰度係有一個族人嘅，咁咧佢叫德魯茲人 Druze。OK， 咁咧佢哋咧係一個好相信轉世一個民族嚟嘅。呢個細路仔一出世咧，佢頭上面咧就有一條好長嘅紅色嘅胎記。咁咧喺呢一個德魯茲嘅傳說裏邊咧，佢哋話胎記咧通常就係認為咧係前世受傷嘅一啲記認嚟嘅。咁到佢3歲識講嘢嘅時候咧，佢就同佢屋企人講：我前世係俾人用斧頭劈死噶。咁佢仲講咗一個全面幾具體嘅一個故事。包括咧佢自己到底住喺邊啦，同埋係點樣死嘅。咁根據嗰個德魯茲個地方嘅習俗啦，如果有細路仔話佢自己記得前世發生嘅事咧，咁佢哋嗰條村嘅長老咧就會帶埋呢一個細路咧去查證，到底係咪真係有件咁嘅事咧？咁於是咧呢個細路仔同埋佢屋企人啦，同埋佢村入邊嘅長老啦，再加埋當地嘅一個醫生出現啦，叫做 Eli Lash。OK，Eli Lash 就係一位以色列裔嘅醫生。咁佢就一齊出發咧，就去查呢一件事啦。咁醫生咧，佢自己咧其實對呢個轉世都好有興趣嘅，因為不過佢都話：有冇咁神奇啊？好，我就跟埋去睇下先咁。咁咧佢就跟住呢班人咧，就去到附近嘅另外一條村，就睇下呢個細路仔咧到底係咪得個噏字，定係真係堅個石堅。咁佢哋行咗幾條村，咁第一條同第2條村咧，細路仔去到已經話唔喺呢度，唔喺呢度咁。去到第3條村嘅時候咧，哇，犀利啦！佢話係呢度啦，我記得呢度就係我前世住嘅地方。一行入嗰條村咧，呢個細路仔啲記憶就越嚟越清晰。佢講得出咧自己前世嘅時候嘅全名，仲有呢個兇手嘅全名。咁咧啲村人咧，即係嗰條村嘅人咧就話咧，咦，個細路講嗰個男人咧真係喺4年前係失蹤咗嘅喎，咁樣。咁之後呢個細路咧就一路帶住成班人浩浩蕩蕩咁樣，就包括呢條村嗰啲人啦，因為哇，
佢揾到一個，佢話佢自己係4年前失蹤嗰個人嘅轉世咁樣，咁咧就去到一間屋，咁佢就話啦，呢間屋就係我前世住嘅地方啦，咁跟住咧就行去另外一個男人嘅面前，就一嘢指住佢，啊你叫咩名？即係佢講咗佢嗌咗佢嘅名出嚟。我以前咧就係你嘅鄰居，我哋咧就嗌過交，你嬲起上嚟用斧頭咧就劈死咗我。哇！一講到呢度咧，嗰個男人塊面即刻青晒，咁啊，梗係死口唔認啦，係嘛？咁跟住呢個細路咧就帶住成堆人咧就去到嗰個一塊田嗰度，就指住田邊嘅一堆石，就話我個前世嘅屍體，佢就係埋咗喺下邊噶啦。跟住咧又指另外一邊，劈死我嗰個斧頭，佢就係收埋咗喺嗰度嘅地下。啊！咁一講完之後咧，嗰班人梗係話係咩？喂，快啲掘開佢啦！咁啊，掘開咗第一堆嘅石頭咧，果然真係揾到一個成人嘅骸骨，而佢嘅頭骨上面咧，又真係咁啱有一個俾斧頭劈嘅裂縫，同嗰個胎記嘅位置咧一模一樣喎。OK， 咁呢個細路仔就已經印證咗佢個胎記嘅呢一個講法啦。咁至於佢指嘅第二個位，佢哋一掘，真係掘到一把斧頭喎。咁即係空氣都講啱咗啦。嗱，今次人證物證都俱在啦。呢個面青口唇白嘅男人咧，終於咧就認係啊，係我劈死咗佢啊。咁好啦，咁當時咧呢一個來自以色列嘅醫生阿 Dr. Lash 咧，就成件事咧就記錄低晒，咁就翻去之後咧，就同另外一啲同袍啦，一位德國嘅治療師咧，就講咗，哇！你真係講你都唔信啊！成件事就講晒出嚟俾佢聽。咁之後喺2005年咧，就出咗一本書，就叫做《Children Who Have Lived Before》，即係叫做轉世啊。今日嘅轉世故事就有記載呢一件嘅呢個事蹟。後來亦都有人講話，喂，咁點解唔報警啊？咁咧就話原來德魯之人咧，佢哋唔中意報警嘅，自己村裏邊嘅事咧，就會用佢哋自己村裏邊嘅方法咧係去解決。咁咧佢哋就處理咗呢一個兇手。咁啊，具體咧就冇多解釋。嗱，講真嗰句，你或者會講係咪啊？有冇咁方便啊？嗱，你如果大家住過香港，你就知道啦。以前圍村咧，都係類似咁樣嘅，即係佢哋唔會俾警察入圍村嘅。圍村裏面嘅嘢，我哋自己圍村解決，唔使你哋入嚟插手咁樣。所以有機會當時呢件事一發生咗，佢一認咗罪之後咧，啲長老咧就已經係按照佢哋嘅個村例咧去處理咗件事。所以甚至佢哋會同個醫生講：嗱，醫生，你尊重我哋，你唔好講我哋點樣處理呢件事。咁佢亦都冇講到出嚟。咁成件事就係咁樣啦。嗱，所以你話有人會去 challenge 佢，喂，又冇名又冇咩咁好流喎咁樣。係啦。其實我覺得聽完之後，你覺得其實個 flow 我覺得係好合理。即係其實我好想知道嘅係最後尾，譬如話咁多年啦，好似話呢位以色列醫生2009年呢，佢就過咗世啊。其實呢個細路仔佢一樣要長大㗎，咁嗰個人判咗監㗎，少少呢一啲即係佢冇判監啦，自己內部私了咗啊，少少呢啲嘅後着有冇人去跟進呢？呢個細路仔而家點呢？嗱，事後咧係有人想跟翻呢一個故事咧去跟進嘅，咁都係有啲學者啊都話，我哋好想知喎，咁但係佢哋揾唔到呢個細路仔之餘，亦都冇辦法證實呢一個故事。所以喺網上好多網民咧講開呢個故事，有睇咗呢篇文章嘅人咧，啲媒論就咁講啦，佢話其實如果你要講輪迴嘅故事咧，呢個故事咧個可信程度，可能啲人只會覺得60%。70%，甚至可能又會為咗我信你一半啦，諸如此類。咁但係佢會攞一個咩故事嚟到係做話嗱咁呢，我就信呢個世界有輪迴啦。所以就有人攞咗一個呢個屬於係一個經典嚟嘅，呢個係發生喺印度嘅一個好經典嘅故事。但係佢發生嘅年份呢，已經係1920幾年，而且特別嘅地方係除咗出書，佢俾晒人證物證，有名有姓。好多嘢都喺晒度，而且有埋晒所有，甚至證人其中一位據講係金地添。
前日即係大人物。係啊，大人物出嚟做埋證人。嗱，咁個故事呢，就係叫做好出名嘅，叫 Shanti Devi 的故事，喺印度嘅，係被譽為喺呢個20世紀最有說服力嘅轉世故事。各位就聽下咯噃嚇。咁話說呢位 Shanti 呢，就係1926年11月11號出世，1111出世嘅。咁啊就喺印度新德里，係一個好普通家庭入邊嘅女嚟嘅啫。佢嘅爸爸媽媽呢，同大多數嘅印度人一樣，佢哋好相信有輪迴呢一樣嘢，但係從來冇諗過自己屋企嘅細路仔原來就係輪迴呢件事件有關嘅。咁就由 Chantel 4歲嗰年開始，4歲之前都冇乜事，4歲開始就嚟了啦。呢個 Chantel 咧同屋企人講，佢話其實呢，我唔係你哋個女嚟噶，我真正嘅屋企呢，就喺 Mathura， 即係個地方叫馬圖拉。咁馬圖拉係個咩地方呢？就係距離新德里呢成150公里咁遠嘅一個城市嚟嘅。阿 Chantel 咧就話，我前世個名呢，就叫做 Luti Devi，係一個結咗婚嘅女人，我呢就生咗個仔嘅，咁我死咗之後呢，就轉世就做咗你哋個女，就係 Shanti 啦。佢講得係所謂叫好有前因後果，好具體嘅。佢仲講得出自己之前上一世嘅老公呢，就叫做 Kedarnath Chowbey， 話嗰啲名真係好長啊，阿 Chowbey 啦。佢話我老公叫 Chowbey， 我老公賣布噶，開鋪頭噶。仲講得出，我係1925年10月死於難產嘅，我生第2胎嗰陣時死嘅，好 detail，好 detail。所以呢樣同兩個比較嗰陣時候，你哋咪覺得哇呢個真係好犀利喎，即刻可以揾到去印證究竟係咪有呢一日。佢同佢父母講，佢話我以前住大屋嘅，屋企附近有個井嘅。我老公好中意食甜嘢㗎，我死嗰陣呢，仲懷緊第2胎，我生第2胎難產死，跟住又講得出屋企有啲咩佈置啦，有幾多個櫃啦，個井喺邊度啦。佢爸爸媽媽咧見到個4歲嘅細路，講到似層層。我1920幾年未有電視喎，唔係未有。係有個細路女，我個細路係咪聽人哋講翻嚟自己喺度講㗎？咁跟住，但係呢個 Chantel 咧，佢好認真，佢日日喺度喊住話我要翻屋企。我要翻我真嘅屋企，甚至一個4歲嘅細路離家出走，話要翻屋企。咁如果係咁，你身為一個父母嗰陣時，你會好擔心啊！即係究竟我女係點樣呢？咁一路係咁過咗好耐，一路直至到佢5歲幾嗰陣啦，佢就越嚟越乖啦，開始呢就用嗰啲叫做馬圖拉，即係佢嗰個以前世嗰個鄉下嗰啲鄉下話呢，係同人講嘢喎。但佢從來都冇人教過佢呢啲說話，佢仲識唱歌喎，屋企冇人教過佢唱呢啲咁奇怪嘅宗教歌㗎噃。咁佢仲講得出，佢話我老公啊有條疤痕喺左邊塊面嗰度嘅，係佢嗰次剃鬚啊，唔小心整傷，即係一個4、5歲嘅細路講嘢咁噶啦，佢唔小心整傷嘅。咁佢個爸爸媽媽越嚟越唔對路啦，問多啲，問埋全名，咁好啦。卒之喺1935年 Shanti 9歲啦，佢就喺學校返緊學咯。佢同個學校嘅老師同校長都講呢啲怪事喎。咁學校嘅老師咧就話決定咧，佢哋就去真係調查啦。首先寫信去嗰個馬圖拉嗰個地方，問一問當地嘅政府，喂，你哋係咪真係有個叫 Chowbey 嘅人喺度住嘅？咦，真係有呢個男人喎。咁跟住咧，佢仲話佢係咪個老婆曾經喺1925年死咗難產㗎？係喎。係咪生咗個仔叫 Navid 噶？係喎。佢係咪做賣布噶？係喎。完全中晒，咁即係證明唔係一個騙局啦。一個9歲嘅細路點會呃你啊？其實真係咁，嗰個校長一句講唔死心，咁咧就安排咗咧，叫嗰個老公啊阿 Chowbey 就帶埋阿 Chowbey 加埋個表哥過嚟一齊，唔好俾9歲嘅細路女知入嚟，想見一見阿 Shanti。當日係1935年嘅11月13號，呢一個前世嘅老公帶埋阿表哥，扮到一個普通人嚟到阿 Shanti 屋企。佢話我咁啱先行過嘅啫，但係9歲嘅 Shanti 一見到佢哋就即刻叫得嚟啦，老公，呢個咪你表哥阿 Panjit？ 跟住話點解你咁耐先嚟搵我啊？我等咗你好耐啦，老公。
即係唔使講啦，各位。即係堅認得啦，係啊呢個冇得呃啦。係啊，各位，即係基本上唔需要講啲乜嘢，你應該知道好堅嘅嗰陣時係冇人可以講，冇人可以又話你講大話啦。佢仲話講出話我以前點樣同你嗌交啊，仲有啊，我收埋咗啲首飾喺一笪地方嘅，有個首飾盒收埋噶。咁呢件事呢傳開咗之後呢，當其時就係連甘地都知道，甘地親自接見過 Shanti。佢覺得呢個細路呢件事件好值得調查，所以當其時嘅甘地呢，就喺1936年派咗一個政府同埋一 team 人跟住阿 Shanti 翻到佢哋屋企，去呢一個即係佢前世同個老公住嗰個屋企呢，問過晒啲親戚朋友，然之後確認晒啲地方，間屋係咪真係好似佢咁描述，係咪真係有個井，而且據講佢哋當其時仲揾到佢一個連個老公都唔知道佢收埋咗嘅首飾盒，掘翻出嚟。咁所以成件事基本上就好震撼嘅。跟住最後尾呢 Shanti 呢仲同佢嗰個已經10歲嘅仔重逢，但係當然佢個仔都唔係太過記得呢個阿媽嘅事件啦。咁所以成件事嚟講呢，呢一單嘢啲人就會覺得呢啲先至叫做真真正正有證據嘅輪迴。頭先嗰個古仔呢，即係所羅門王講過一個族人入邊內部嘅處理咗嘅輪迴殺人事件呢，嗰個就屬於嗰個都唔知係堅定流嘅，我哋就用呢一個嚟到做輪迴最好證據嘅一個故事啦。呢個天花板啊！我唔知各位你點樣睇 Shanti 嘅故事呢？基本上係冇得駁噶啦，你唔會覺得呢個真係鐵證在握？嗱，咁講真，係佢俾咗好多名，話係仲有一個大人物嘅名，係咁。但係如果可以揾到當時嘅，既然有咁多嘅大人物又出現，又有政府 involve 嘅話，咁係咪一定應該有啲文獻記載呢？有，當其時有一本書嗱，亦都係一個瑞典嘅記者知道咗成件事之後呢，佢哋喺1960年，哇，發生咗3幾年之後，喺60年先至寫書。呢本書呢，就係叫做 Shanti David The Girl Who Remembered Her Past Life。而據講呢，唔知係咪有人拍成電影定係乜嘢啦，但係呢一個呢，各位有後着喎。據講 Shanti 呢61歲先至過身，係喺1987年12月27號過身，即係其實好接近我哋而家呢個年代嘅。佢後來即係大家都知道，佢發現咗自己前世有個老公呢樣嘢之後呢，佢冇再結過婚。但係雖然佢話我同阿 Chelby 嗰個緣分已完盡，但係佢冇再結過婚。佢話我講嘅嘢係全部係真嘅，我只係想證明俾各位聽，靈魂係唔會死嘅。我好奇啫，所羅門王，你身上面有冇胎記？有冇一啲一出世就有嘅疤痕嘅？墨就有，但係我都有，即係成條拉咁樣紅卜卜嘅，即係好似嗰個嗰個乜鬼嘢啊？鬼滅之刃嗰個頭殼頂嗰啲咁啊冇咯。有冇聽眾你哋有呢一啲一出世好奇怪嘅一個胎記？因為通常唔會係疤痕嚟嘅，所以好似胎記咁嘅嘢、胎痣啊，或者一笪嘢咁樣呢？你哋有冇從來諗過自己呢一啲胎痣係會代表某一啲嘢同你前世有關嘅呢？如果有，你哋願唔願意分享呢？如果你願意分享，你可以喺我哋星空奇談嘅群組，唔介意嘅話，喺上面可以私信我哋啊，又或者可以將嗰個你個胎痣啊、胎記啊嗰張相呢，可以電郵俾我哋又得 ghost889@am1430.com， 又或者可以 WhatsApp 俾我哋1437-980-1430。我好奇啫，如果有嘅，希望你哋可以分享下。咁到其時我哋集埋一齊，又可以大家諗下我哋嘅想像力，呢個胎字又可以代表啲乜嘢，或者有啲乜嘢啟發性呢？我哋到其時再睇下啦。嗱，翻返嚟第3節嘅星空奇談啦。咁啊，上個禮拜咧 Candle 同我哋分享咗一個故事啦，包括咗我哋講得好有興趣嘅呢個靈魂出竅啦。咁佢今個禮拜咧，佢除咗係同我哋 follow up 關於靈魂出竅嘅一個感覺之外咧，佢原來仲有另外一次嘅經歷，再加上個更加精彩嘅親身嘅靈探經歷。咁我哋而家先聽下佢個故事先啦。
兩位主持，聽講我上次就講咧，關於喺智庫所發生嘅一啲好比較靈異怪異嘅事件啦。咁其中有一 part 係講到我係瞓喺張床嗰時候咧，突然之間係感覺到個頭係好忽然之間係向下沉，唔係個身體，係淨係個頭即向下沉，嗰度係咁向下沉嘅感覺。當時我就好警覺咁，即刻就擘大眼就趌起身嘅。我記得兩位主持曾經講過咧，靈魂出竅呢個事件啦，同埋話有啲人可以練靈魂出竅嘅。咁其中兩位主持係講過話，其中有一個 step 咧，就係個頭會你感覺到你瞓喺度，咁個頭咧會向下沉，而其實你個靈魂跟住就向咗床下邊一路咁走咗出去。當時我唔知道呢個係咪靈魂出竅，咁亦都唔敢去試，因為咧就始終係有少少驚嘅，忽然之間就係好醒覺咁樣就係彈起身。不過但係我想講嘅就係話咧，同樣嘅事咧，我另一次記得咧就喺美國呢邊發生嘅，咁就都好耐啦，差唔多20幾年前啦。我有位朋友咧，佢就住喺三藩市以外嘅 Bay Area 一個城市叫 Santa Clara 嗰度嘅，咁佢同屋企人就住一間 house，個 house 都幾大。嗰陣時咧，即係佢屋企人咧就去旅行啊，變咗剩翻佢一個人。咁佢嗰日咧就邀請我去佢屋企，咁接咗我翻去屋企，咁樣諗住煮晚餐啊，咁傾下偈咁樣嘅。去到佢屋企嘅時候咧，就喺個廳度咁啊傾偈啦。咁隔離鄰舍咧有養狗，咁佢就同我講啦，我呢個時間係我隔離鄰舍嗰隻狗同埋我哋嗰隻狗嘅 cocktail hour 啊，佢哋兩隻狗呢個時間會要玩嘅咁樣，你不如上我房度咧休息一陣。佢兩隻狗喺度玩啦，即係都玩幾耐㗎咁樣。咁我話好啦，咁佢就出咗去。佢間屋咧就好大，下邊啊淨係廳啦、書房啦、客廳啦、飯廳啦、廚房啦，同埋通出去花園咁啦。咁而樓上咧就係全部都係睡房，好多睡房。但係佢最特別嘅地方係咩咧？就係咧上去樓上嗰條樓梯咧係打直一堂嘅啫。佢嗰間房咧就係 exactly 你上去樓梯上到頂嗰陣咧，就對住嗰道門，就係個房門啦。嗱，呢樣嘢咧喺中國人嘅風水學嚟講咧係唔好嘅，即係有咩事你都係一個好衝嘅形態啦。佢呢種間隔咧，如果大家有睇過70年代好轟動、好出名，根據真人故事改編嘅一套美國電影《驅魔人》。嗰間屋咧，據聞係仲存在嘅，只不過係冇人住。嗱，事件發生嘅嗰個男仔嗰間房咧，就係 exactly 就係佢個房門係對住個樓梯嘅。咁冇辦法㗎，咁我去到咁啊上去啦，咁我開咗房門就入去佢房。佢房好大，咁你冇乜嘢嘅喎，即係一張床啊，一個書台啊，一個衣櫃啊咁嘅喎。但係裏邊都有呢個洗手間同埋呢個即係浴室嘅，即係個套房好大嘅，就好高樓底。但係嗰張床咧就係喺張嗰個房門嘅隔離㗎。咁我就瞓低啦。咁同樣嘅事情係發生，就係當我一瞓低，我未感覺到自己係想瞓覺嘅，我只不過想係挨低休息一陣嘅啫。冇幾耐咧，我就發覺自己有少少好似想入睡嘅感覺。但係當我覺得我自己想入睡嘅時候咧，我個頭就好似嗰陣時喺置富花園發生一樣，係忽然之間向後下沉，係沉得好快，一路係咁沉落去。我當然呢個感覺對我嚟講係好驚啦，我即刻就擘大眼，即刻就坐起身，咁啊聽住佢喺出邊嗰兩隻狗喺度玩啊，咁佢又同佢隔離鄰舍傾偈，跟住都冇幾耐我就直接落翻去廳嗰度。咁我唔知道呢種係咪真係你哋所講嘅所謂靈魂出竅啊，定抑或嗰間屋有嘢咧？咁講開屋有問題嘅時候咧，我有另一個朋友咧，佢叫做 Tim，Pennsylvania 嗰度長大嘅，但係跟住之後咧，佢就搬嚟加州，咁佢咧就喺 Berkeley， 即係柏克萊區咧，就揾到一間屋。呢一間屋 owner 咧係一個 jewelry 首飾設計師嚟嘅，佢退咗休噶啦。
2017年、18年咧，我識呢個朋友阿 Tim 嘅，咁佢就同我講佢 owner 咧個 landlord 咧就72歲，咁佢有個女朋友，個女朋友咧亦都60幾歲啦，咁佢兩個咧就住喺一間好有歷史價值嘅大屋。間大屋係超過咗100年歷史，咁嗰個 building 咧係有2層㗎。有一次咧，阿 Tim 就邀請我過去佢嗰度，就話我淨喺嗰度咧可以住1、2晚嘅，咁好大間屋啊，咁你過嚟啦，佢哋又唔喺度，咁我過去。咁佢間屋入到正門之後咧，就係地下咧就係全部就係有3個廳、飯廳、大客廳同埋一個小偏廳、廚房。咁而2樓咧就係有3間睡房，主人房當然係間好大嘅套房嚟嘅，咁另外2間房都好大嘅，咁就有一個浴室。咁嗱，點解佢會請我翻去咧？試完之前咧，有一次我哋出嚟食飯，佢就講佢覺得間屋有嘢。咁我問佢：你住咗幾耐？住咗2年到啦。咁有啲咩嘢啊？佢話佢見到有人，佢話嗰啲人咧見到應該係一家人嚟㗎。佢見到有個阿媽。有一個仔一個女，咁個仔咧都應該20歲咁上下噶啦，好後生。佢着住係一套軍服，點樣見到啊？佢話有時我喺樓梯角就見到佢哋見到個影企喺度，咁所以變咗我係知道佢係一個仔一個女，同一個女人，但我見唔到一個男主人。咁啊，有一次咧，佢直情話多時咧，佢係夜晚黑，因為嗰度暗咧，佢喺2樓嘅，即係佢間房喺2樓啦。佢嗰時咧，佢會見到喺走廊嗰度出現，影一影就唔見噶啦。咁跟住咧，佢話最近一次咧就係佢講俾我聽嗰日，佢話嗰日佢出嚟之前咧，就喺2樓嗰度就係吸塵。日頭嚟噶嘛，同嗰條樓梯係有開場好多窗喺度咧，就有啲光咁透視入嚟嘅。佢喺度吸一層咧，忽然間擰住面咧，就見到有個女人係望住佢。而個女人望住佢咧，係唔明白佢喺度做乜嘢。可能唔知以前係咪因為冇吸塵機咧，100年前咁覺得佢好奇怪，你喺度做乜嘢咧咁。佢知道咧係嗰個媽媽嚟嘅，唔係好大年紀。佢話40零歲啊嘛，歲到嗰40零歲尾咁上下啦。佢話見佢樣一樣，咁佢直情係好似，佢話覺得好似一個 flashback 咁樣見一見嘅啫，咁就唔見咗。咁佢於是就請我翻去佢屋企住1、2晚，睇下我有啲咩感覺。其實我好驚。雖然間我覺得好有意思喎，睇下有啲乜嘢咧？一間咁大超過100年嘅書屋，會唔會見到嘢咧？咁但係我個感覺都係非常之驚，我係因為就算知真係咪會見到我都好驚，同埋咧我搞到我咧嗰2晚咧係夜晚黑半夜起身唔敢去廁所嘅，係要着晒燈咁就去廁所。不過咧點都好啦，嗰2晚咧我都冇遇到乜嘢，但係嗰間屋係真係好寧靜。咁跟住之後咧，佢自己咧亦都揾到另一笪地方搬嚟咗佢嗰度啦。多謝晒阿 Kendall 嘅分享啊！其實我哋同阿 Kendall 傾偈咧，或者聽佢分享嘅故事已經有好多次，我好多謝你。你估我哋會唔會有一次有機會 Kendall 啊，同你一齊做下對話嘅訪問？你估 O 唔 OK 啦？咁啊，我哋要聯絡下佢，因為今次呢個故事，我覺得其實有好多嘅問題，我想佢可以發大啲嚟同我哋傾下。同埋我覺得咧，阿 Kendall 係一個好特別嘅人嚟嘅，唔知係咪你嘅命格咧？你覺唔覺得有好多好奇奇怪怪嘅嘢都圍繞住喺你嘅人生度陸陸續續咁出現嘅話咧？即係我都想同你傾下偈嘅。咁但係今日嚟講咧，我哋就講到呢度為止啦。咁我哋將以下嘅時間咧，就交俾蕭文禮嘅靈音莫測。今集靈音莫測可能會涉及到某啲宗教嘅問題，如有冒犯，純屬取材於第三方資料，亦都希望大家放下偏見，聽完整個故事之後再作評論。喺公元154年，一位英國嘅傳教士麥華陀，亦都係當時英國駐上海嘅領事，有一日收到一個壞消息。
中國清朝南方廣東花縣出現咗一位嘅天王，搞出咗一個嘅組織，佢信奉上帝，話自己係上帝嘅兒子，耶穌嘅兄弟，3個人相親相愛，一家人。但係更壞嘅消息係，除咗呢位天王自稱係上帝次子之外，仲有一位叫做馮雲山，係上帝嘅第3個仔，楊秀清上帝嘅第4個仔，韋昌輝第5個仔，楊宣嬌排行第6嘅女，最後就係石達開第7個仔，更加話專門寫咗以下呢一首嘅聖詩添。朕之胞兄是耶穌，朕之胞弟是秀清，耶哥帶朕助天國，打顯全能助天堂。相信聽到呢度，大家都知道呢位就係出現喺中國清朝建立咗太平天國嘅洪秀全。洪秀全出生於中國清朝嘉慶18年12月初10，即係1814年1月1號。喺1851年嘅1月11號，喺廣西掛平嘅金田村舉行起義，隨後加插咗開頭講嘅唔同人物，仲幫天父安排咗一位天母，天兄耶穌安排咗一個天嫂，後來發現耶穌冇仔，所以就將自己嘅長子洪天貴福過繼俾天兄耶穌。以上睇嚟好似好荒唐嘅舉動，其實都係建基於洪秀全一個怪異嘅經歷。洪秀全25歲喺廣州第3次落選科舉之後，受唔住打擊，翻到屋企之後大病一場，一度進入昏迷底下，發咗一個奇怪嘅夢。喺夢中見到一位嘅老人家，名叫做天父上帝。跟住佢就剛剛一上天之後，就見到聖人孔子喺天父面前恭恭敬敬咁叩拜。見到呢一幕，洪秀全恍然大悟，原來天父上帝最中意就係我哋中國嘅天朝，所以天朝先至被稱為神州。不過天父上帝嘅本意係好嘅，但係被呢一個嘅孔子執行得全部錯晒，所以天父上帝先至叫洪秀全下凡去天父上帝最中意嘅天朝撥亂反正。更令人匪夷所思嘅係，洪秀全根據聖經嘅內容作為自己下凡嘅依據，例如係邊個救以色列人出埃及，係天父下凡上帝；係邊個獻祭自身為世人贖罪，係天兄下凡耶穌；係邊個發起聖戰建天國，當然就係我洪秀全下凡。所以依照洪秀全嘅理論嚟講，南京就成為咗新嘅聖地，新嘅耶路撒冷。咁聖經中嘅耶路撒冷依舊係天兄耶穌嘅地盤，但係依家天兄耶穌都已經翻咗上天啦，所以將繼承傳咗俾佢自己咁解啫。以上都係洪秀全發嘅怪夢事件，又稱之為丁酉異夢。當時英國嘅傳教士麥華陀嘅手下打聽翻嚟關於中國新興嘅太平天國同洪秀全嘅事跡，聽完之後麥華陀都感到大為震驚，竟然出咗一個異端邪教，必須要重拳出擊。如果依照中世紀教會嘅一貫傳統，直接就會將異端教主嘅人搬上火刑台，然後再狠狠咁樣烤煙，係燒烤嘅烤啊！如果燒死就係代表佢冇任何嘅神蹟，如果係安然無恙，就證明佢係魔鬼附體，然後再繼續烤煙。咁聰明嘅大家都會問啦，咁所謂嘅正唔正統、異唔異端，究竟係邊個決定呢？答案就係睇你有幾大勢力啦。真係唔講唔知啊！當時已經貴為天王嘅洪秀全已經佔領咗多達600幾座嘅城市，手下有成幾十萬嘅大軍。咁依家嚟講，麥華陀要捉人烤煙嘅話呢，根本係冇乜可能。所以解決嘅方法只可以自取。
辯經，辯論聖經。麥華陀就諗啦，太平天國先至剛剛成立，有幾多個真係讀熟真經，即係聖經啦。既然你哋係信奉真經嘅內容，咁就用真經嘅原文去考驗洪秀全。跟住落嚟喺1854年嘅6月，麥華陀帶領英國嘅使團嚟到清朝嘅耶路撒冷，即係南京啦，參與咗第一次嘅辯經大會。而太平天國就派出2把手，東王楊秀清。其實麥華陀喺今次嘅辯經其實有2個嘅諗法，一係就大獲全勝之後收納咗太平天國為自己用，如果只係勝咗少少嘅話，都可以同太平天國達成合作嘅關係嚟牽制清朝政府，從中獲利。點知結果係大家都未諗到嘅戲劇性答案。一開始麥華陀就針對太平天國嘅理論基礎進行咗一系列系統性嘅駁斥，例如原書當中從來都冇講過上帝嘅容貌，咁洪秀全係點樣會見到天父呢？如果真係見到佢，都應該係出於個人嘅意想。又例如原書當中提及到佢嘅天國可能存在於彼岸嘅世界，所以你哋嘅太平軍點可以喺現實社會當中建立天國嘅呢？仲有一連串直接攻擊整個太平天國合理性嘅刁鑽問題，簡直真係冇可能會解答得到。因為時間嘅問題，當中非常精彩，但又涉及太多宗教嘅辯論，就等大家上我哋 Facebook group 慢慢睇翻當時嘅辯論啦。喺呢個時候，身為太平天國嘅東王楊秀清又如何招架呢？正所謂只有魔法能夠打敗魔法，楊秀清直接嚟一招天父下凡，仙人上身。藉着天父已經上咗自己嘅身，就借住天父上帝把口向眾人傳達以下嘅命令：朕今日下凡，非為別事，其咎為身為詔書，多有忌惡。簡單啲嚟講，唔係我哋念經念錯，而係你哋洋人抄經抄錯。咁就喺源頭上解決咗辯經嘅問題。又再換句話嚟講啦，洪秀全憑咩自稱係上帝個仔呢？因為被天父上身嘅楊秀清承認。咁楊秀清係點樣承認自己係被天父上身嘅呢？因為上帝嘅次子洪秀全承認。咁就2個人相互證明咗，真正實現咗一個嘅閉環。今次麥華陀徹底輸晒，未必，因為有殺手鐧，就係一位曾經傳教傳真經俾洪秀全嘅傳教士羅孝全，一位指點過洪秀全開竅，算係半個師傅嘅羅孝全傳教士。當年羅孝全幫洪秀全洗禮嘅時候，洪秀全只係想搵一份有工資嘅工作，點知羅孝全就直接拒絕，原因係幫上帝打工仲要人工，就係咁打發咗佢走。終極嘅辯論喺1860年嘅天津舉行，洪天王親自召見羅孝全，就係咁，2個人就開始長達1年嘅辯經。羅孝全就問啦：你話自己係上帝嘅第2個仔，點解我揾勻成本聖經都見唔到你啊？洪秀全好威嚴咁講：點會冇出現過？舊約聖經創世記中記載過一位叫做麥基洗德，就係我。麥基洗德無父無母無族譜。洪秀全仲講到自己當年第一次下凡就成為咗麥基洗德，而喺聖經中麥基洗德曾經指點過亞伯拉罕，而喺時間線上係喺耶穌之前。咁點解又可以自稱係耶穌嘅弟弟呢？洪秀全巧妙咁回答：你哋讀嘅係死書，我講嘅係家譜，因為我同天父天兄耶穌就係輪流輪迴下凡。
當年天兄耶穌下凡嘅時候，天媽講出咗一個嘅預言，就係喺你之後嘅大哥耶穌，可能就係呢一個亞伯拉罕嘅後裔，而呢一個亞伯拉罕係個大善人，所以天媽就讓我下凡去送俾佢祝福。洪秀全就問大家啦，麥基洗德究竟係咩意思啊？就係平安之王，所以我哋就叫做太平天國。最後辯經當中，冇人能夠勝過洪秀全，而太平天國亦都被定為異端。最後再講多少少啊，其實所有嘅事都係由一本真經開始啟發咗洪秀全創立太平天國，而我會將呢一本真經放喺我哋嘅 group 嗰度，想知道呢一本係乜嘢嘅話，就上去揾下啦。下次見。